In some way，我唔需要改變自己，我唔想改變自己咧。第一，因為我覺得我要係一個自己舒服嘅狀態做自己。但係同時間，其實每個人成長，你都改變緊自己個諗法㗎嘛。即係我細個係咁嘅，可能大個咗，我覺得哦，原來其他先至係可能靚啲或者啱啲嘅諗法都會㗎嘛。即係其實喺我一路成長嘅時候，我都改變緊自己，而唔係為咗人哋去改變。我唔知點解，我就真係從來冇試過同外國人拍拖嘅，每一個都係 local 嘅。但係我最近同啲朋友真係的確有傾過，做乜要 limit 自己呢？即係我未試過，我就以為自己唔中意咯。咁但係可能有一日真係遇到個外國人，又合眼緣，咪認識下咯。即係以前我真係會話，哦，我對我嘅冇興趣㗎，即係我直情 ban 咗咁樣。但係而家我覺得，咁即係如果真係認識到合眼緣嘅 ，why not？即係試下認識下咯，傾下偈咁樣咯。但係性格我都係貫徹低調啲咯，即係個人係偏靜，唔係嗰啲 social butterfly 咯。我中意另一半係你 DSE 你唔會考啊 DSE，我係第2、3屆 DSE。係我冇考 DSE 我就去咗英國啦，已經。哦，係好 honest，我覺得 DSE 我應該中文冇可能合格，我啲中文真係好差。係我補緊嘅，我補緊。嚇？係即係我覺得你就算唔使讀文言文嗰啲，其實嗰啲唔使啊，你冇用嘅。係啊，你冇用噶嘛。但係我覺得我 even 連四字成語我都成日撈亂晒啲字咯。係咁有啲人覺得好搞笑嘅，咁但係即係有時就好似變咗你好唔聰明咁咯，講出嚟。咁你去到英國，你係咪已經知道我一係讀呢科㗎啦？我不嬲都好肯定，我唔係商科嘅人嚟嘅，係啦，因為好多香港人都讀 business 啊、econ 嗰啲㗎嘛。咁但係我覺得即係中學我都係 English 最好，所以我都知自己讀文科㗎啦。咁但係我 foundation 讀sociology， 然之後到我 year one 揀科咧，我就覺得我就揀 criminology 係啊，即係我覺得自己有興趣啲，我會讀得開心啲。乜嘢令到你有興趣？冇。你中意睇嗰啲戲、睇嗰啲書啦、劇啦、documentaries 啦，細個就好中意睇呢啲嘢咯，係啊。你每年暑假會唔會翻嚟㗎？我有2年冇翻，直情。其實我都幾中意英國，但係唔知啊，即係嗰個感覺就係啊，翻香港，即係好似係咪叫回流？唔係，係咪叫回流？回流咧，你讀一讀書啫嘛，跟住翻嚟咯。係啦，即係總之翻香港啦，想係啦，咁然之後諗住可能揾到錢，即係再諗下自己喺英國可以做啲咩，先至再翻去咯。咁但係一翻香港就留到而家，就係因為畢咗業冇耐就 Covid 啦。哦。係啊，咁然之後呢幾年都想翻冇翻到，因為係咁同自己講，阿仙奴咧贏冠軍咧，我就會翻去㗎啦。季都第2，即季我都冇翻，希望今季有得翻。咁翻到嚟啦，你就好順理成章，跟住就做翻你讀嘅嘢。做1年係咪？做你講 criminology， 其實我冇喎，因為我翻到嚟咧都通常啱啱畢業都會休息下嘅，咁我3個月就喺度度緊啦，係啦，一路 hea 一路度緊啊，做咩好咧？咁其實 criminology 有咩做啊？其實都係啲可能嗰啲叫咩咧？政府嘅工作，或者即係最啱嘅咁嘅懲教署啦。咁但係即係屋企人都有同我商量過，做政府工好啊，穩定啊 stable。但係懲教署對我嚟講咧，即係我個人感覺俾人好似好樂天，但係其實我都係有悲觀嘅一面，都幾容易悲觀。咁你如果長期係一個做懲教署，可能一個叫唔叫 dark 啲嘅 environment 啊？算咯。係啦，咁我媽就覺得我 handle 唔到咯。嗰個係你第一份工？我冇做到嘅，我冇考到懲教嘅。咁 at the end 咧，咁我屋企人咧就誤打誤撞有個朋友介紹就其實原來有份工叫行為治療，咁就教啲自閉症小朋友啊。咁我就喺度 in 啦，喺度揾咗幾份。咁最後我就入咗一間 school base 嘅行為治療度做，咁就每日真係好似老師咁咯，會有唔同 program 同autistic kids 去 work 咯。你做緊嗰，你會見到好多
先天可能會自殘或者自閉症咁樣個，但係照翻鏡見到自己有時會咁，可能有啲時間會覺得自己好唔開心、好差啊！點解個世界咁對我？但係原來有啲人咁你問我又真係冇咁諗喎，反而即係咁，因為每個人唔開心嘅時候，啲人安慰你一定話係啊，仲大班人慘過你，一定會講呢句。但係其實你問我咧，我從來安慰人我都唔會咁樣同人講，因為我覺得呢句嘢係完全唔 helpful。因為每一個人都係 living their life，咁就算身邊有幾多人慘過你，你唔會感受到㗎嘛。所以其實係你要點樣去調整自己個心態去 handle 你自己嘅 life 咯，唔係因為人哋慘過你我就會開心返。我覺得係咁。咁但係我覺得佢哋令到我最開心嘅係因為可能小朋友真係好天真、好 innocent， 然之後反而嗰個 moment 會令到我覺得忘記咗好多唔開心嘅嘢咯，同佢哋做嘢。因為其實佢哋即係我覺得有一樣嘢好搞笑嘅就係好多人以為自閉症小朋友咧係唔講嘢，即係就係好靜咁樣，係啦。但其實佢哋係可以好多嘢講，非常之講多嘢講，每分每秒都講緊嘢。但係其實只不過佢哋講緊自己想講嘅嘢咯。即係佢哋點解成日話有啲 social 嘅問題，就係可能佢同唔到人去有一個 conversation 去溝通。即係 even 我同你可能講緊嘢，但係其實我一路講緊自己嘢。你喺度問我咧，你可能我唔知你問你關於你嘅嘢啦，我係完全唔會聽到，我淨係會講自己嘅嘢咯。即係佢哋純粹係淨係諗到自己嘅嘢，但係佢哋可以好多嘢講。咁但係嗰個 moment 我都會覺得佢哋好可愛咯，係啊，即係都幾開心嘅，令到我覺得，反而佢哋唔係令我覺得啊有啲人好慘，反而佢哋令到我覺得其實點解人生有咁多嘢煩啫？佢哋幾開心，即係佢哋可能活喺自己嘅世界度，但係其實佢哋玩得好開心咯。你中意小朋友嘅？我好中意小朋友，好中意小朋友。你會唔會諗住自己有小朋友？其實我由細到大都好想，但係數數下都就嚟下年30啦。即係我覺得細個咧係直情日日同阿媽講，我第時大個要生個孖仔。Okay. 我講咗好多年，我諗講咗10幾20年。但係去到而家咧，我反而開始覺得，如果揾唔到一個啱嘅對象咧，咁我寧願就唔生。係啊，係，因為其實照顧一個小朋友都幾大責任。即係細個就話好中意小朋友，好似有得玩咁，但係到你知過咗5、6歲就唔係咁可愛㗎啦，係你要 take care 佢啦，係啦，咁你要即係我覺得有個人可以同你一齊去 manage 到照顧到一個小朋友先。做咗3年嘢啦，你做得好開心啊！成件事你又中意小朋友，你對住佢哋好開心，你好似揾到一個快樂嘅原點。咁點解唔做？走咗去玩咗嗰個比賽？我諗小朋友令我好開心嘅，但係我諗可能係嗰個其實你叫我而家諗翻轉頭咧，我覺得好小事。但係嗰個 moment 嘅我咧係啱啱出嚟做嘢，咁每一個做嘢嘅地方咧都會有一啲工作嘅政治，我覺得。咁嗰下會覺得我唔開心喎，點解可能阿老細咪唔中意我啊？定或者可能特登可能調班啊？即係我會有呢啲諗法，或者可能即係一定有唔同呢啲嘢。但係諗翻轉頭而家覺得好小事。嗰陣時係自己唔成熟或者唔知，即係啱啱出嚟做嘢啦。係咯，即係唔係好識咯，唔識 handle。咁我都冇因為呢樣嘢而想走嘅，但係我純粹係翻得有啲唔開心。我諗緊會唔會有其他嘢做咧？會唔會有其他公司咧？咁可能嗰個 moment 我就咁啱見到個廣告咧，係 Instagram，就係一個 model 比賽。其實我第一眼望都冇懷疑，但係佢唔知連續喺我 IG 度 pop up 咗2個禮拜。然之後咧，嗰陣時我就同啲朋友試唔試下咧？因為我其實由細到大都會想做演藝嘅嘢，咁但係屋企人就一直 ban，會覺得你做專業人士啊，去英國讀書俾咁多錢你又要做，因為我細個有諗過做空姐添㗎。咁但係即係空姐或者可能娛樂圈，屋企人都會覺得你讀咁多書做咩啫咁？你明唔明啊？咁佢就咁我就好啦，我做咗3年即係比較專業啲嘅工作啦。我就覺得我都
做咗3年啦，可唔可以試下咧？闖蕩下，即係同埋我都唔一定入行噶嘛，即係一個比賽啫，咪當自己仲有少少青春玩下咯。咁啊誤打誤撞就贏咗嗰個比賽。咁屋企人知唔知？唔知到我決賽啊，唔係決賽，決賽佢有嚟睇，但係唔知初選啊，總之入到第一位上報紙啦。佢先知。係啦，我就同我咁冇理由唔講啦，都上晒報紙咯。上報紙嘅原因係負面嘅。唔係上報紙，純粹係佢話呢一個比賽初選有呢啲人，咁就開始俾人會討論下個身形啊，咁有呢幾個女仔啊咁樣，咁你都要同阿爸媽講聲嘅，費事唔知邊個親戚，哇呢個女上咗報紙咁我都同阿爸媽講交代聲咯，係啊。你嗰陣時嗰個比賽叫做踏咗隻腳趾尾落去個娛樂圈度啦，係啦，叫做啦，真係係啊咁樣啦，又係一個比賽，又係一個全女班嘅比賽。你覺得有男有女㗎？其實你覺得係咪好哇大開眼界啊？哇！但係跟住入邊原來係你虞我詐，你爭啊，你死我活，係咪咁樣㗎？可能嗰個比賽都好新，咁大家都係又未去到娛樂圈嘅嗰陣時係一個 model 比賽咧，就未去到好你虞我詐嘅。但係我有少少大開眼界，就係哇大家都好好身材啊，好高啊，好高挑啊，或者即係會唔係好有自信咯，即係會成日都好驚青。不過我不嬲個人都好驚青，所以係，但係我覺得係喺嗰個比賽去到決賽嗰日咧，因為我好努力減肥啦，同時我就真係第一次感覺到我人生哇好有自信咁樣行出嚟 catwalk 嗰下，我就哇我係真係好辛苦咁減到呢個身形，然之後我即係第一次覺得我有自信啊！咁你去到嗰度啦，參加咗啦，攞埋冠軍同亞軍啦，叫做順理成章多咗人識，就有人去打電話，喂我見到你有呢啲啊，你有冇興趣參加一啲節目啊？係咪開始咁啊？係啊，即係都好多謝 Viu 有啲幕後係可能呢個節目留意到我啦，即係唔係喺一啲媒體上面啦，係啦。咁我 Instagram 都嗰陣好興嘅，即係成日都女仔會影啲好靚嘅相，跟住然之後佢哋就會留意到，咁然之後就開始有唔同嘅節目揾我去玩啊咁樣咯。但係你介唔介意啲人，因為你嗰陣時嘅所有嘅新聞，所有嘢唔係 focus 喺你嘅 talent，唔係 focus 喺你嘅嘢，喺你身材上面。咁你會唔會第一刻諗電視台揾你，其實都係因為呢樣嘢而去揾你？咁嗰個 moment 都會覺得唔多唔少一定係㗎啦。你有冇唔開心？開頭又冇嘅，開頭會覺得好多機會，好開心，可以喺唔同嘅事上面發展 explore 下。但係我諗去到中段咯，即係你會 feel 到真係好似所有嘢都係圍繞住 body 係 body 啦。咁會 question 自己咯，我係咪就係咁樣㗎啦？我係咪乜都冇啊？咁樣。咁但係我諗而家我反而會諗係，其實好似又真係冇乜表現到俾人睇，咁你又其實真係有咩咧？即係有時我都會可能譬如最近有個英文嘅訪問咁樣，啲人會話原來你英文都真係幾好㗎喎，點解你唔咁去做嘅？即係原來可能 even 我出咗度幾年啦。我亦都有訪問過好多唔同球星啊，做好多英文主持啊或者訪問啊，但係其實好多人都未必留意到。咁但係其實可能自己都冇特登去表現或者發揮到俾人睇，其實我都有呢一面㗎喎。或者其實我自己好中意唱歌，咁可能而家好多 comment 話你要進步啊點，咁我當然都會啦。或者戲劇方面啊，你原來我有上 acting class，咁所以咧冇人會知你好進修演戲㗎嘛。咁但係你都要等嗰個機會，即係好多嘢我覺得係其實我都未發揮到出嚟俾人睇，咁啲人唔知，咁覺得淨係得我個身材嘅，咁而家我會開始明白同接受咯。咁我其實自己就係更加要 work on 自己同埋俾人哋睇到，即係可能自己都要拍下一啲自己關於自己嘅嘢，先人哋先知噶嘛。你好似講到我喺呢行做咁耐，你唔知啊？即係你唔可以
take it for granted 嗰個都知道你成個身世噶嘛，咁你都要表現到俾人睇咯。咁我都覺得係呢幾年，我覺得要慢慢令到觀眾睇到其他一面，即係再睇下會唔會機會接受我咯，係啊。但係你有冇諗過，如果你唔係因為個 body 參加咗嗰個，應該調翻轉，參加咗嗰個比賽，啲人 focus 咗喺你個 body 上面，你就唔會得到之後嘅嘢。啊，呢個都係我最近 realize 嘅，就係以前我會好擔心啲人淨係 focus 喺呢樣嘢，但係其實我應該係感恩我有呢樣嘢，而得到你更多之後可以行到。係啊，即係其實有啲嘢就係，其實呢行都係吸眼球，即係大家都係好表面嘅嘢先咯。即係如果你冇啲嘢吸到人哋個眼球先，都未必會啲人會想再了解你。即係其實好有時呢個世界都係好用膚淺嚟形容，即就係真係嘅其實，因為有時就你想睇靚嘢啫嘛，或者你想睇啲你自己中意嘅嘢，咁你吸引咗你個眼球先，你先會想了解咯。咁我都覺得呢個係我應該感恩我擁有嘅一個叫先天條件。因為你喺英國讀書，生活過。可能你細個中學嘅時候已經讀緊嘅中學嘅 culture 係比較偏外國文化少少 open mind 啲，咁所以呢度種種原因令到你嘅可能對於身材啊、衣着啊係似外國多啲。咁但係翻嚟香港，因為始終呢度都係一個亞洲嘅地方嘛，咁就呢個令到呢個生態就係，你咁樣着啊，你一定係好 open 啊，你咁樣着啊。咁你一定係薄一啲嘢啦，因為呢度嘅文化係咁樣嘛，亞洲基本上 basic 嚟咁。咁你唔會因為我因為要食呢一個地區嘅飯而想，我 fulfill 翻俾你哋啦，我轉翻自己啦，我唔想我收翻埋。即係雖然係就做公眾人物係即係都想觀眾大家接受自己，但係如果我要連我嘅 lifestyle 都完全改變，我就覺得真係好攰喎，做人。轉自己 style 辛苦啲，定係我照做翻自己，但係我收到好多唔好嘅 comment 會辛苦啲。哇！一個就係冇得做你自己，我迎合出邊嘅觀眾，因為我有個 artist。另一個就係我做翻我自己，我唔迎合翻個市場，但係我會收到好多唔好嘅 comment。可能我唔同意係我做翻自己就一定有好多 negative comment，因為我覺得我可以做自己嘅同時，喺其他方面去令到大家有機會改觀。我估，同埋我覺得其實 in some way 我唔需要改變自己，我唔想改變自己咧。第一，因為我覺得我要係一個自己舒服嘅狀態做自己，但係同時間其實每個人成長你都改變緊自己個諗法㗎嘛。即係我細個係咁嘅，可能大個咗，我覺得原來其他先至係可能靚啲或者啱啲嘅諗法。都會咁，即係其實喺我一路成長嘅時候，我都改變緊自己，而唔係為咗人哋去改變。入咗去娛樂圈，你覺得呢個生態係唔你本身認識嘅娛樂圈生態？我覺得有啲一樣，有啲唔同，就係嗰陣時我好記得我屋企人咧話入娛樂圈好危險，係以前有個 term 叫咩啊？大染缸。係啦，或者係總之好危險，我用危險嚟形容喎。然之後，同埋佢覺得我唔係好識保護自己，係啦，即係我個人係叫做唔係好識 say no 啊，即係我成日好多嘢都要想包容啊接受，咁就唔好講咁多啦，怕麻煩咁樣。咁所以我屋企人好擔心，但係 so far 入行我又唔覺得好似以前咁複雜或者危險嘅，但係就我覺得係一啲人際關係自己要。即浸咗幾年先學識點樣去拿捏咯，所以你話其實圈內你話朋友真係幾個咯，係啊，即係全部基本上真係 high by 工作㗎啫。其實都會傾偈嘅，但係唔會係歷私底下會成日約出嚟食飯，即係真係會私底下約出嚟成日食飯就即係有幾個嘅，咁但係
同埋可能你知而家其實呢行都好多唔同嘅合作嘅機會啊，同好多唔同人。係啊。咁其實你都好難去同更多人去維持一個好嘅關係。咁跟住之後你 Viu 就揾你啦，Viu 你就開始玩嗰啲真人 show 啦，因為嗰陣時 Viu 好多真人 show 啦，有咩戀愛 staycation 啊，係跟住你再玩口罩小姐啊，咁樣 keep 住去啦。我反而好想知道真人 show 係唔係你咧？定係你見到呢個節目嘅真人 show 係一個我有 camera 就唔係自己，有導演就唔係自己。雖然咧，如果觀眾冇記錯咧，呢兩個節目咧係連住播㗎，但係其實拍攝時間咧係相隔大半年嘅。所以 Love Staycation 同口罩小姐嘅我已經係好唔同，我覺得。但係有嗰其中一個唔同啦，係 Love Staycation 咧，雖然有 crew，但係其實有一半時間係佢哋都唔喺度，即係佢哋係 set 晒 cam 係啦。有啲係純粹我哋可能出去拍dating，佢哋就會影啦。咁但係我 Love Staycation 幾有趣，因為我覺得個重點係有好一部分係真係我，但係有一部分咧唔係話我哋要唔要演出嚟，係純粹係我唔，因為其實我明觀眾係感受唔到嘅。你真係要玩過一個戀愛嘅真人 show，你先會感受到。俾人韞咗喺一個地方度，8個人10幾日，嗰種萌生出嚟嗰個氣氛咧，好奇怪嘅，好似唔知點解你就係喺個荒島度，要喺度揾呢個你一世嘅伴侶咁嘅感覺咯。但可能其實即係完咗嘅時候，大家都唔係我有興趣嘅人啦，或者咩？但係嗰陣時你好似好迫切，我一定要喺度揀一個，我一定要喺度揾到我呢一世嘅最愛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大家個情緒係有牽動嘅。同埋如果即係其實我想講，我都好多謝 Love Staycation，因為好多觀眾嗰陣時都幾 viral，係啊，even 係可能一啲深圳、廣州嘅朋友都有。即係會有哇即係喺外國嗰啲喺英國住、美國住，佢哋特登睇 Viu 就係為咗睇呢個節目。咁我都哇幾 surprise 到咁成功。咁但係嗰陣時觀眾有講嘅，第一季同第二季咧係好唔同，因為我哋第一季咧8個我哋好 E 嘅，全部都好勇於表達自己，咁就變咗我哋好多 conflict 啊、chemistry 啊，好大家都會覺得係咪有劇本㗎？你哋咁誇張啲情緒，唔係係真係大家撞出嚟就係。真係就係咁激動咯！真係就係好似，因為你俾人困住喺個地方，你好似掏出成個內心俾全世界睇咁。而我係一個好容易就掏出成個心咁樣嘅人咯。咁所以當時期嗰個好情緒化嗰下咧，係真嘅。但係諗翻轉頭，使唔使咁誇張？我即係嗰個係真嘅你自己嘅嘢。真，我好驚，即係我覺得係自己做錯嘢，我係咪我冇記錯係，即係覺得自己 handle 得唔好，咁我就好責怪自己，係啦，咁我都情緒化嘅，係咯，咁但係就真係我覺得係 chemistry，即係8個都就係咁 E 嘅人。versus 第二季係佢哋，我聽翻佢哋講都8個都比較 I 啲咧，咁就好似細水長流嘅愛情咁。咁我哋就好有個好大嘅 contrast 咯，變咗2個 season，但係幾有趣嘅，係。但係我自己睇翻自己拍嘅時候，你有冇咁激動啊女？但係其實嗰陣時真係會覺得啊，點解會咁嘅？即係我自己控制唔到嗰個情緒咯。所以你真係 end up 係冇一個有興，即係有心動冇嘅，完全冇，所以唔知自己入面喊乜鬼嘅。即係真係，因為我哋其實 keep 得幾好嘅關係，我哋8個都。咁啊，time to time 我哋都會食飯，然之後就會傾翻。其實明明嗰陣時對你都，即係而家，尤其係一完咗拍攝啦，即係我哋第2日已經唔捨得大家啦，之後就出嚟食個飯，即係出到去現實世界咧，見翻好多唔同嘅人咧。其實你哋4個對我嚟講，我都冇興趣。點解我喺入面要喊到死去活來咁樣咯？你嗰陣時嘅條件係咩啊？你嗰陣時啊，唔講住而家先。嗰陣時啊，我唔係好中意高嘅男仔，但係佢哋4個都好高，係4個都好高。我唔中意高嘅男仔，唔知點解。我中意會同我一齊睇波嘅男仔。咁入面又得1個睇波嘅啫。
咁但係其實佢係最高嗰個咯，最高嗰個大係咪 Stan 啊？唔係最高嘉宏。我交啊 OK。係啦，咁但係又係咯，即係就唔係嗰回事咯。但係 OK，咁陪你睇波係咪要識波？唔識但係陪你睇都得嘅。或者咁講，佢唔識，佢陪你睇，佢肯學。我希望佢 enjoy 咯。係咯，會啊嘅就得㗎啦。但係如果你係純粹坐喺度，咁我就唔。如果佢一齊 into 落呢件事咧，但係佢冇話支持邊一，咁當然一場球賽點樣玩，所有嘢係識嘅。哦。但係我唔知呢隊人係點樣嘅 background 嘅啫。所以我就係話，如果佢真係 enjoy 咧，我好 appreciate，which 咁就 meant to be 啦。咁但係如果佢純粹係可能當時追求我話，我陪你睇，咁就半年後就拜拜你自己睇啦。咁會啊。咁你會唔會因為呢件事？可能我會覺得唔係，即係佢就唔係 meant to be。咁你會因為呢件事而我哋不如分手啦咁？如果佢如果佢真係扮，然之後我可能會喎，因為根本你都唔 into，咁你就一開始唔好同我講你 into 啦。咁足球真係好重要喎。因為其實我有諗係咪真係咁重要？因為但係我都拍過幾段拖啦，真係每一個都好中意足球，係 madly in love with 足球，which 我係覺得佢哋好 charm 咯。係啊，然之後佢哋都會踢波咯，即係每一個都會踢波，所以我都覺得係一個 chemistry，即係呢啲人會吸翻嚟，即係吸引力法則咯。即係呢啲就係我自己中意嘅嘢，我會吸翻都中意呢樣嘢嘅人翻嚟，我估。O.K. 撇除咗足球，歐陸你唔中意高，不嬲就唔中意高，跟住瘦嘅你都唔係好中意，瘦定係 O.K.？以前我係 O.K. 瘦嘅，而家開始大個咗，覺得我都會想有個男仔係大，即係唔需要好大隻，但係厚實咯。即係 protect，你個感覺好似 protect 到你。因為其實咧，我細細個已經俾人即係串我咁講笑話，其實你骨架咁大，你揀啲咁瘦，顯到你好鬼大嚿咁啊！我細個唔會咁諗咯，我中意咪得咯。但係如果大個咧，影得多相咧，就會覺得啊，揾個大隻少少嘅。顯得你就瘦啲啦。係啦，真係唔好，我長期都好似 two size but double size 我個男朋友咁啱，所以呢排就冇嘅，我睇 feel 啊，即係我都冇好大嘅 standard on。你之前全部都好瘦㗎？偏瘦啊，真係偏瘦，全部都唔知點解。咁你參加完晒所有口罩小姐咧？其實你問我，反而我覺得呢個節目係一個我喺行內嘅轉捩點。雖然個節目唔算好高收視，因為真係 Covid 冇乜嗰啲宣傳機會啊叫。咁但係一嚟係因為其實成班啊，我覺得我哋嗰陣時一開頭海選係100幾，係咪唔止100添喎？唔知係好多女仔，我好驚嗰陣，我好驚，即係就係喺女校同一個感覺，一班女人嘅時候，我就覺得哇好恐怖，好多 gossip，好多嘢你要 handle，咁對我嚟講係一個壓力嚟嘅。咁所以咧，其實如果真係有睇真係有清楚去睇成個節目咧。佢哋係睇得出我比起 Love Staycation 咧係好少講嘢啊！我係好靜，因為我唔敢講嘢，我好驚唔知做咗啲咩，講錯嘢點樣。咁但係可能就係因為我又唔係好表達自己啦，因為成班女仔入面冇乜話好講嘢嘅鏡頭啦。咁但係可能某啲 shot 咧就好性感，即係好突出咁樣。咁啲人就會覺得哦，你又唔會睇到我表達咗啲咩自己嘅感受，但係見到就係又係性感咯。咁開始嗰一段時間咧，就接受緊我人生喺呢行內最多一段時間嘅負評啊，叫做。咁其實你而家叫我回望翻咧，又都唔係真係咁嚴重嘅負評嘅，純粹可能都係討論下個身形嘅啫。咁但係嗰陣時會 take it 好 serious 地，好驚哦死啦！我係咪我要 question 自己，我咪淨係得呢樣嘢啦？咁我係咪要我點樣去 handle，即係點樣去表現自己先啱啊？或者可能其實可能有其他嘢，我要點樣表現咧？係咪唔會呢一世都唔會改變到啲公眾對我嘅諗法咧？即係我好多唔同嘅 question 自己，所以就嗰段時間開始就kind of depression 啊，好多嘢都好收埋。然之後即係可能健康啊、感情啊、事業開始突然間
下滑，咁就即係咯。係因為情緒影響到你嘅所有嘢都好似下滑咗。我都唔知，可能真係相輔相成，即係情緒令到所有下滑，定還是係咁啱嗰段時間都所有嘢都唔順咯。跟住然之後，真係你噏得出每一個 aspect 嘅嘢都下滑好差。咁我嗰一年嘅都係真係幾 depress 係啊。去到完咗個口罩小姐，你已經係收埋翻自己。哦，未嘅，嗰個係一個 beginning of 我準備收埋自己，係呢個係一件事令到我準備去到嗰個差嘅位咯，係。但係最差係幾時已經去到？我諗係口罩小姐半年後到咯。中間呢段時間都仲係有 job 做，有嘢做緊。有啲嘅，都有啲嘅。純粹 model 嘢。乜都有啲，其實我都覺得好有趣，即係唔知係咪就係符合翻我星座，即係射手就係乜都中意試，乜都中意玩。咁喺行內其實我都係乜都想接觸咯，即係主持足球節目、真人 show、演戲、演劇、唱歌。其實而家好似所有嘢都會涉獵到咯。但係冇影響你心情。咁而家我覺得我調整咗個心態就真係好咗好多啦。咁但係嗰中間有一年嘅時候係感情狀況啊，可能一啲輿論壓力啊，或者可能係我健康啦，我耳仔有事啦嗰陣。咁其實我聽即係醫生判斷話我耳仔有事，係可能都係一個壓力來源，即係令到我咁樣有機會。咁所以其實係種種嘅所有嘢令到我嗰段時間都好差咯，尤其係同埋因為我嗰陣時耳仔有事啦，咁我要食類固醇，咁我就暴漲喎，類固醇嗰啲叫咩啊？荷爾蒙失調，真係漲到每一次做嘢嘅時候，我睇到嘅 comment 就係哇肥到咁唔好行出嚟啊！即係你又係嗰啲好難聽嘅説話，你就覺得咁你冇可能逐個我食緊藥啊，我荷爾蒙失調，你唔會嚟嘅。即係喺邊你望住咁多 artist 大把人荷爾蒙失調啦，even 外國都係，啲人咪就係咁喺度話，咁但係你唔可以做得澄清，同埋我講完佢都唔會嚟。總之我見到嘅就係你好肥，係啦。咁嗰時咪就硬食咯，咁我可以點啫？即係所以我屋企人或者我身邊有啲朋友都成日鬧我㗎。嗰陣時醫生俾咗2個禮拜類固醇我食，但係因為我食咗1個禮拜，我諗食咗5日我已經暴漲，咁然之後我見到啲 comment 之後，我就直接停藥咯。我話我唔食咯，是但咯，係咁。唔知有冇關係啦，到而家都冇返。但係我覺得嗰陣時我都唔覺得啲藥有幫到我，咁啊 keep 住針灸啊咁嗰啲。咁但係而家叫瘦翻落嚟啦少少，但係開始會即係可能因為經歷咗好多呢啲嘢，你會開始冇咁 care 人哋對我嘅 comment 咯。咁情緒咧？你唔停咗藥啦嘛？停咗藥啊！你個情緒點啊？都仲係冇好翻嘅。有嘅，我覺得我呢1-2年好咗好多嘅，但係可以再好啲咯，個心態。你會自己無啦啦喊？會㗎，都會㗎。有時瞓覺，有時都真係唔知喊乜嘢。其實好似 specifically 真係唔知喊咩，純粹覺得唔開心咯。純粹我個人突然間好靜，跟住之後就發現到。同埋我發現咗自己唔敢靜落嚟，我就係咁將自己 schedule pack 到好滿，我每分每秒都要有嘢做，我要見到啲人，我先會安全啊，所以你安心。唔係一個真係醫嘅人，你係因為你嘅情緒，你唔想俾自己靜，所以你先走出去，可唔可以咁講？我覺得我由細到大都醫嘅，我覺得真醫嘅，但係可能前嗰2年開始嗌，而家就。係 in between，但係有或多或少都係會想 keep 住自己有個 company，要令到自己安心咯。你有冇了解過自己咧？喺呢段靜落嚟，或者喊點解會喊？點解會咁樣？再諗多啲就係我係咪應該翻返去做治療師，見翻小朋友開心啲？哇！即係你啱啱講嘅全部都有諗過，即係
係咪唔好再做呢行呢？即係可能其實好多朋友都同我講話，覺得我唔係好適合做呢行，因為我以前個心臟好唔強大，可能好容易俾人影響，同埋有時可能到呢個 moment，我都會有時諗哦，其實我係咪唔知自己想要啲乜嘢呢？所以先搞到自己咁辛苦，或者我唔夠了解自己。咁所以以前我成日都好容易會好想去澄清自己嘅反駁啊，咁就係因為我唔夠了解自己咯。但係即係或者其實我都唔識去欣賞自己，我永遠都覺得自己唔夠好。咁但係即係可能即係當唔開心嘅時候，我睇好多唔同嘅書啊，心理嘅書啊，healing 嘅書啦，跟住然之後就發現其實我諗我最需要改變個心態就係我要去識欣賞自己先啦。因為我都唔識錫自己，我都唔識保護自己嘅時候，即係所有人攻擊我，我就會覺得人哋一話你唔好，我就真係唔好。呢個係一個好差、好唔應該嘅嘢嚟，係啊。咁我就呢一段時間學識去欣賞自己多啲嘅，即係無論係咩都，我 even 我有個朋友同我講，佢話其實你連朝頭早你記得，或者你一日飲夠8杯水，你應該要獎勵自己咯。你已經做得好好，即係我係有時以前兜自己兜到，可能人哋問其實你有咩優點，我唔知嘅，我講唔出咯。我都有 mark 低㗎，我都想知㗎，我都想問你呢樣嘢。你有幾了解自己，同埋你會覺得你自己有咩優點？而家我答到你啦，因為我都做過一啲 workshop 係同啲朋友一齊寫翻自己有啲咩我哋叫內心信條啊，即係你究竟有啲咩令到你造就而家嘅你。咁嗰陣時我係完全講唔到自己有咩優點嘅。咁我身邊好多人都話其實你好多嘢都做得好好啊咁樣啦。咁我提醒自己，我自己都 reflect 咗好耐。我諗其中一個我自己優點，我自己講好似有啲怕醜添。我諗我其實都有親和力嘅，因為我都幾多朋友嘅，我亦都好感恩我好多朋友都好錫我，真係好錫我。咁所以或者可能我都雖然我成日都有唔開心嘅 moment 啦，但係我都好容易都令到朋友好開心啦。同埋其實我都幾勇敢，同埋好勇於嘗試。因為其實譬如我又拍一個節目係潛水啦 view 都有，我好驚海，我真係好驚海。特別係嗰陣時我隻耳仔已經出咗事，但係我都仍然深潛咗30米。即係其實呢個對我嚟講係非常之大嘅挑戰。我諗所有驚水嘅人都應該一世都唔會想落海咯。我唔想㗎，我試過 diving 㗎。Yeah. 我落過去 diving 之後咧，我聽到周邊有聲，但係你唔應該聽到有聲㗎嘛。咩聲？冇咩聲啦。總之我聽到有聲，我係想應佢㗎嘛。但係你唔會聽到有聲㗎嘛。咁所以我自從嗰次之後咧，呢個係我係靈異。自從嗰次之後，我就知道我唔想再 diving。哦。因為同埋我見到下邊，我見唔到下邊。好污糟，好濁，好。我見到個底，但係我唔知個底其實有幾深。我覺得好唔安全呢件事。係好 lost 㗎喺水底入面。係啦。係啊係啊。即係我揾唔到自己。我喺水底度，所以我就知道我從嗰次之後浮潛我 OK，但係 diving 孭住個氧氣樽落去我唔得咁樣。即係我覺得係個潛水係應該都可以揾到自己嘅一種嘢。end up 你中唔中意潛水啊？開頭唔中意嘅，講真，但係去咗菲律賓咧，見到海底入面嗰啲生物咧，好 colourful，好靚真係。同埋去日本又見到啲特別啲嘅，我哋有見揾啲鯊魚群咁樣㗎，唔食人㗎啦當然。我好驚，我喊到黐咗線㗎嗰陣。但係佢哋係咁話唔使驚，佢哋唔食人㗎咁樣。點解我落到去啦？係比我想象中真係唔驚。即係有時好多嘢其實係恐懼係自己諗出嚟嘅，我發現真㗎。所以即係我都幾勇敢，勇於去嘗試咯。我發現係啊。呢個都係個優點，好 adventurous 咯，我諗都幾典型嘅射手嘅。咁你依家開始了解翻你自己？開始係，我覺得係，都就嚟30歲，應該係要了解自己，如果唔係就渾渾噩噩咁一世。你已經開始少咗再一靜落嚟就諗唔開心或者
令到自己情緒再想喊，係咪已經冇少咗定係冇啦？少咗好多，但係都仲會有。係我覺得呢個都要時間嘅，咁其實係個都係2年到啫。係個行業令到你個你個情緒咁樣啊，定係周邊其他嘅嘢，屋企感情？我覺得乜都有啲嘅，咁但係尤其係呢一行叫做我哋唔係一個好 stable 嘅工作啊，即係每日都有唔同嘅轉變，個行業喺度變化。我哋都可能有時好忙，有時又可以好靜嘅喎。咁呢啲都會係一啲有機會令我不安嘅元素，但係我開始會識去 handle 咯。係即係以前真係唔開心，我真係就咁坐喺度就唔開心一晚，自己喺度喊，唔知做咩嘅。咁但係而家可能係我揾啲嘢做咯，即係 occupy 自己，即係唔一定係 keep yourself busy，可能出去跑個步。或者我就咁開套劇睇，咁其實即係 clear your mind 咯。翻返去點解唔做翻治療師？點解唔做翻？我覺得係我會想喺呢一行度用盡我最大嘅可能同機會完成晒。我覺得去到一個位，我喺呢行我真係見唔到自己有咩路行啦。我真係完全唔值得人哋睇啦，我自己，或者可能係真係冇任何機會嘅時候，我先會想放棄咯。即係我唔係話放棄，即係或者可能我已經係做到盡啦，做到我自己已經想做嘅嘢啦。治療師唔得咩？又唔係唔得嘅，不過我覺得如果去到有一個位，我真係唔想再做呢一行，或者可能令到我大壓力，到我身心受損，可能啊。咁我就會翻去做行為治療咯，係啊。呢個圈入邊嘅生態，你接觸咗好多範嘢，足球、真人 show、最近唱歌、演戲 so far 你都叫做掂過啦，但係唔係真係最 main 嘅嘢啦。咁 OK，咁足球會唔會係你想放落最 main 嘅嘢？我覺得有趣嘅係根本由頭到尾我入行都冇諗過我會做到足球嘅嘢，因為我係即係 model 啊，純粹拍下啲綜藝俾人認識嘅一個 startup 咁樣啦。咁去到真係有人開始認識我，雜誌訪問嘅時候，先至因為問我啦，你有咩興趣？我話足球，咁電視台就開始揾我做足球工作，係咁樣開始。咁我覺得咁天都俾咗個機會我嘅。咁但係你問我喺 in 呢個 career，我最想 achieve 到其實當然一定都係演員，歌手可以行到，即係我自己做到啲自己中意嘅音樂當然最好啦。咁但係我嘅自己係其實最想做演員㗎嘛。你話足球會唔會係全部？我覺得其實 even 我曾經有諗過點解因為我唔識形容。而家最近其實你覺得好多唔同嘅人都開始喺足球度發展啦。但係其實你問我足球從來都唔係對我另外一個工作，係真係我人生最大嘅興趣咯。我係要 enjoy 做呢件事，而唔係我一定要係咁喺足球度 expose 啊嘛。我覺得，與其話佢佔我最大嘅工作，我覺得係佢係佔喺我人生佔好大部分咯。所以有得做我就會做。其實知唔知我諗我人生其中一個高光時刻就係皮里斯 follow 咗我 Instagram。我直情係呆咗，我即係喺屋企尖叫，真黐線㗎！即係哇，因為我同佢做訪問，咁啊訪問咗幾次 Zoom，咁佢就 follow 咗我，之後我就覺得一個咁大嘅球星喎，不敗貴，即係佢哋我唔知佢哋叫咩，幾十萬啊，佢哋 M 係幾多？8萬 followers 嘅人。嘅球星，我咁中意嘅亞視球星傳奇 follow 我係，即係我嘅人生高光時刻咯，我覺得。足球上面你講波嗰啲咧，係你自己做功課定係 script 嚟？一開頭嗰啲其實全部都係我自己做，因為其實我一開頭咧冇咁傳統佢哋嗰種講足球嘅，即係一開頭唔知你有冇懷疑啦，但係如果觀眾有睇開我頭一兩季嘅自己拍嘅 reels 咧，我全部都自己寫嘅，
就自己講自己純粹對嗰一場波嘅睇法，估下玩下估比數咁樣。咁但係去到後尾，即係你話真係到電視台啦，咁嗰啲當然係佢哋俾數據我哋啦，因為即係好多學名或者可能一啲幾廿年嘅一啲數據，或者 even 係我哋有2季師大講英超啦，我哋講足球都要做功課，因為其實我唔係好熟啲香港嘅足球嘅 terms， 因為我由即係聽英文評述多嘛以前，咁嗰陣時就真係要做功課咯。講完足球啦，最近你就生日啦，咁30有冇一啲嘢 plan on 於30啊？你話因為個年齡我冇特別 plan 嘅，但係plan 緊嚟緊嘅工作啦。如果你話按即係30呢件事，我會覺得希望我而家個人唔會咁急咯。即係以前會好驚、好 desperate 啊，會唔會呢世都揾唔到個好嘅伴侶，建立個家庭，要生唔到小朋友？以前好驚，而家其實就會覺得咁唔一定要，即係你唔好限死自己，我要生小朋友，所以我要揾一個好嘅男人定點。即係我覺得好多嘢都限制咗自己嘅以前。咁而家我就覺得即係真係 go with the flow 咯。你遇到就會有你就再諗先生唔生小朋友，唔係因為你要想要生小朋友而去點咯。我覺得你有冇一個係未得到過，但係到呢一刻仲記得嘅？即係你對嗰個人有 feel 一齊大家都好似好夾，但係冇一齊到，但係佢會 keep 住你，仲喺個 memory 度。咁又真係冇喎。哦，咁又冇。地方、性格、地區。我唔知點解，我就真係從來冇試過同外國人拍拖嘅，每一個都係 local 嘅。但係我最近同啲朋友真係的確有傾過，做乜要 limit 自己呢？即係我未試過，我就以為自己唔中意咯。咁但係可能有一日真係遇到個外國人，有合眼緣咪認識下咯。即係以前我真係會話我對我嘅冇興趣㗎，即係我直情 ban 咗咁樣。但係而家我覺得咁即係如果真係認識到合眼緣嘅 ，why not？即係試下認識下咯，傾下偈咁樣咯。但係性格我都係貫徹低調啲咯，即係個人係偏靜，唔係嗰啲 social butterfly 咯。我中意另一半係 I 嘅 I 啲嘅，係一齊喺屋企冇問題嘅，唔出街。冇問題，但係其實我覺得 I 咧唔係唔中意出街，係同咩人咯。嚟緊你繼續做高發展，最後就係你想有咩突破到自己做啊？其實我諗下，即係嚟緊呢一年就都係一定會希望有啲新啲嘅作品俾大家睇到。咁但係就賣個關子先，即係 about 個風格啊、曲風啊各樣就大家期待下啦。即但係我希望俾大家感受到第一係有唔同嘅面向先啦，因為頭嗰兩首就好似嘅個感覺。咁睇下會唔會有啲新啲嘅風格啦。第二係希望即係自己呢一年都會繼續又努力啲啦，俾大家感受到即係唔好話哇豬都要去到一個咩地步，但係起碼你感受到我進步咯。即係我呢個係我希望，同埋喺一個歌手呢條路上面，慢慢得到大家少少認可咁樣，就係一個我2026嘅少少嘅目標。